各位，咁我哋上一次呢，就係講到第四品。第四品呢，就係講呢個閻浮提嘅眾生業感。咁就係講我哋呢個娑婆世界嘅眾生造業而流轉於生死，做惡業呢，流轉於呢三惡道受報㗎。大家唔知有冇見過一部呢？有時咧見到坊間有一部三世因果經，係咪經啊？咁又有講到呢乜嘢果報，即係今生嘅乜嘢果報？就係過去做咩因而嚟嘅，係嘛？有時都見到呢，好多人印㗎。咁現在呢，地藏經呢一段呢，都類似你做咩因，將會有咩果報？當然呢個呢係一個大概嘅講啦嚇。當然其實每做一樣嘢，每一個人呢，就算同樣一件嘅，譬如話殺盜淫妄，其實當中呢亦都好多唔同嘅枝節，係嘛？即係同樣你大體嚟講，你話殺生都有好唔同嘅枝節嘅喎，係嘛？咁或者呢妄語欺騙人哋，其實當中亦都有唔同嘅枝節，係嘛？咁所以但係呢，大致上嚟講呢，都係咩啊？都係同一類嘅惡業嘅行為。咁喺地藏經嚟講呢，佢主要呢就係好明顯嘅標出呢嗰個因果嘅重要性，讓人哋知道呢，呢個佛教所講嘅三世嘅因果。所以通常有一句說話講呢，欲知前世因，今生受者是。你唔使問人哋，你唔需要呢周圍呢即係去揾高人指點，因為你自己就感受你今世嘅受苦與樂，今世嘅果報呢，今世嘅命運呢，就係你過去所做嘅因所引發嘅。所以話欲知前世因，人呢對自己嘅前世好好奇，其實唔需要特別好奇，今生受者是。同樣嘅，你話我將來有咩果報呢？今生作者是，欲知未來果，地勢會點呢？今生作者是。當然因果嚟講呢，由做因至到受果報，今日做因，聽日受果報，或者將來受果報，因同至果嗰段時間長短不同，長短不同嘅喎。有啲你可能呢，而家做因，來世受果報，或者而家做因，多生多世之後先受果報都唔定。有啲呢，而家做因，現在呢一世可以感受到果報，都有唔同。正如呢，我哋佛經常時用一個譬喻呢，即係如果我哋種植呢，落種啊，落種係因，下種子係因，幾時收成呢？就睇你種乜嘢果啦，種乜嘢內容啦。如果你種幾棵菜嘅，種啲瓜瓜菜嘅，可能呢3幾個月就收成；一種菜嘅可能呢，即係10零夜日日都收成都有。有啲呢可能1年半載，有啲係幾年。通常講10年樹木啊嘛，係咪啊？如果你種一啲有用嘅木啊，你都要一段相當長嘅時間。所以就睇你種嘅係乜嘢嘅因，即係落嘅係乜嘢種子啦。嗰種子嘅性質，咁不論點都好咧，肯定一樣嘢，有因一定有果。佛教所講嘅因果咧，通於三世。呢個係佛教講因果嘅周詳盡嘅地方。如果話講因果只係講一世咧，我哋會覺得咧因果不公平。係咪啊？因為舉例講，有啲嘢都解釋唔到。如果因果只講一世咧，解釋唔到。其實因果本身就係一個三世嘅，
即係過去、現在、未來。當然呢個過去、現在、未來咧，嗰個長短嘅時間唔同，睇我哋點樣去劃分係咪？過去係因，現在受果報係咪？現在做果，未來受果報，一定有一個延續。咁如果喺時間嚟講，就講話我哋出世至到我哋死係呢一生，叫做現在。仲有前世咧，係過去，前世之前有前世，未來又有未來。因果咧，從呢個一生人作為一個今生、前生、來生嚟講，係以一生嚟講，的確要通過三世因果，你先至可以咧，即係呢個因果咧，先講得通。當然我哋講因果咧，唔係話講通就算數，事實亦都係咁。所以喺因果嚟講，因果律上講咧，一定平等。通常有一句說話，法律就係平等嘅，法律平等。但係咧，佢做唔到平等嘅嘢，係咪？點解咧？你要講證據啊嘛，會有僥倖，有一個機會。但係因果咧，冇乜僥倖。所以因果嚟講咧，嗱，如果只係講今世，因果呢個理論好難去成立。有啲講得通，有啲講唔通。嗱，我哋舉例咁講，譬如有啲人一出世佢好富有，有啲人話一出世就好悲慘。佢做過惡咩？佢做過善咩？如果話佢一出世根本乜都未做過，係咪？乜都未做過，因何緣故佢咁悲慘呢？咁唔公平呢？係咪啊？甚至一出世就可能咧有不治之症。佢做過乜嘢呢？佢殺生多咩？出世乜都未做過，係咪啊？佢食肉多咩？出世乜都未食過，係咪啊？你話係，佢喺媽媽肚裏邊就開始食，係嘛？佢媽媽食嘅佢都有份，但係咧佢冇得選擇噶嘛，呢樣嘢，係咪啊？當呢個媽咪懷孕嘅時候咧，咁嗰個胎兒冇得選擇，媽咪你食乜你食乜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就算嗰個因果佢有份啊，即係如果話從客觀嚟講，佢都唔應該咁重，係咪啊？所以佢乜都未做過，但係點解咁慘？一出世就有咯，一出世就畸形咯，一出世咧就已經咧就係受盡病苦啊，甚至咧哇一出世就做手術啦，就未滿月就去做啦。點解咧？即係你好難去解釋。一出世就好嘅，點解咧？佢做過咩事呢？係咪？所以一個出世嘅人咧，喺今生嚟講，佢嗰個行為善惡嘅行為，嗰個影響力係好少嘅。你話 BB 仔出世，佢喊佢發脾氣，你話呢個係惡嘅行為，佢會令到聽到喊聲嘅人唔舒服，係咪啊？但係呢個影響好少噶嘛。係咪啊？亦都唔係乜嘢大奸大惡啊嘛，係啊。所以嚴重嘅罪行或者咧真係嗰個極善嘅罪行咧都未有，但係咧佢就咧已經咧一直嚟到呢個世間，就已經遭受到咧就係一般人所未有嘅苦，或者一般人所未有嘅種種嘅享受啦。你追求一生都追求唔到嘅，係佢出世就有啦。呢個咧，嗱，如果你話因果嚟講咧，今生而家只從今世着眼去睇因果咧，係咪好難令人哋去信服因果？係咪點樣覺得呢個因果？佢點樣定呢？所以因果唔係由人定，亦都唔係由佛去定，係呢個自然嘅嗰個韻律嚟嘅。
自然嘅一個，本來就係咁嘅，即係自然一個調整。但係咧，嗱，唔單止係咁，我冇講一出世，就算我哋做人都係，咁話可能你好努力，你好好人，係一個世間嘅好好人。雖然講話人咧冇十全十美，但係大致上你都算好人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唔係冇100分咧，起碼都係合格嘅好人啦。但係可能遭遇好差嘅，可能遭遇甚差。呢一個唔好人，甚至大奸大惡，大好嘅人，我哋好難去定啦嚇，當佢合格嘅。大奸大惡，哇係喎，走私販毒啊，大奸大惡，誒點解咁好嘅？唔單止富有啦，唉，啲人咧有咗錢之後咧，有地位，人哋就尊重佢啦。甚至咧，你話啊，呢啲人咧就係，甚至咧仔女又孝順埋佢啊！你話好自然就係真係孝順啦。甚至仔女都唔係因為睇錢份上孝順佢，真係孝順佢。點解會咁樣？係咪啊？即係話大奸大惡，本來應該唔好嘅果報啊，但係偏偏咧，好似咧就係享盡人間嘅福喎。好人有時都未必享盡人間嘅福喎，唔好人咧，但係享盡人間嘅福喎。富有啦，地位啦，係咪啊？唔止喎，仔女又孝順啦，就係點解咧？咁但係呢啲的確咧，呢個因果嚟講，種善因得善果，種惡因得惡果。但係似乎就喺度種緊惡因，但係收善果，係咪咧？種緊善因，收惡果，係咪咧？係噃，的確係。喺表面嚟睇係，事實亦都係。點解咧？第一，因果係平等嘅，公平嘅。的確佢而家種緊善因，收惡果。好人一個，你種緊善因，收惡果。但係你要知道咧，而家種嘅善因未收成，而家食緊個惡果，收嘅惡果咧，唔係今日種嘅善因，係過去種嘅惡因。但係嗰段我哋睇唔到，嗰段我哋睇唔到。的確我哋睇嘅係佢種緊善因，收成惡果，冇錯。不過兩件事咧，我哋要將佢拆開。點解而家收嘅善因，但係唔係而家收嘅惡果，現在種嘅善因咧，唔相稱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而家種嘅善因咧未收成，我哋見唔到嘅收成。而家我哋見到嘅而家受緊嘅惡果咧，而家收成嘅惡果咧，就係過去嘅惡因，我哋又睇唔到嘅。我哋睇到嘅咧，啱啱兩個唔合襯嘅嘢，係咪啊？種即係好人一個收種種嘅善，收種種善因，但係收嘅惡果，收成嘅咧，果報咧係惡果，苦報。所以我哋將兩個因果啊，一個只係見到因，一個只係見到果。所以通常講因果咧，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，唔係未報，係咪啊？只係咧時間未到，未到收成嘅時候。同樣嘅，你見到一個惡因，即係惡人，惡貫滿盈嘅人，佢收到，哇！佢樣樣都好，樣樣都好。你見到佢從未關心過仔女，但係仔女去孝順。從未關心過妻子，但係妻子好嚴肅，係咪啊？呢個係一個即係呢個咧唔啱嘅，但係喺因果嚟講冇話啱唔啱。因果點解？因為過去種嘅呢個善因，而家收成；而家種嘅惡果未收成。咁我哋就好平衡，就了解咗呢樣之後，就知道原來係咁。所以明白因果嘅人咧，深信因果咧，明白又能夠深信咧，心裏頭的確咧
唔應該有唔平衡。好多人講啊，點解我係咁？點解我命運係咁？因為喺因果嚟講咧，我哋就會好平衡。所以幾困難、幾惡劣嘅環境咧，我哋都唔敢去犯惡。起碼嚴重嘅惡你唔會去做，因為你明白你因果，深信你嘅因果。幾困難，你唔會因為困難為一個藉口就去做惡，去鋌而走險啊！點解呢個走險咧？你好似嗱，啲人點解咁鋌而走險咧？生活極困難啦，唉，所以咧就係鋌而走險啦，冒險啦。冒險成功嘅，走得甩嘅，逃過法律嘅，佢就有得着啦。喺因果嚟講咧，冇得着嘅。你得着，你將來要償還嘅，真係要還，所以冇得着。所以如果你做咗嘅事，你好似覺得冇果報咩？其實唔係冇果報，時間未到啦嘛，將來一定有報。所以明白呢個道理咧，其實我哋面對啊順境逆境咧，面對順境，你知道呢個唔係僥倖，你會珍惜。面對順境，我有好嘅收成咧，我珍惜之餘咧，我仲要知道要播種因果嘛，係啊，即係話我好有錢，我淨係食唔得噶喎，坐食山崩啊！所以面對順境咧，我哋唔會放縱。如果唔係咧，我有錢嘛，我有錢啊，我有錢我做得到嘛，有錢就得噶啦。所以如果明白因果嘅人咧，佢就唔會講呢句說話，我有錢就得噶啦，佢就唔會講呢句說話。係唔識因果、唔懂因果嘅人咧，我有錢就得噶啦，佢就會講呢句說話。懂得因果嘅人咧，譬如多數學佛嘅人咧，佢明白因果咧，信因果，佢唔敢講呢句說話。你有錢點解唔係僥倖？雖然你話啊，你父母有錢俾落嚟，或者你做嘢好容易賺到錢，人人都蝕，淨係你賺，你好好彩。你亦都明白到呢個好彩唔係偶然，係你過去嘅修福。我哋要珍惜當下嘅僥倖好彩，俾人睇上嚟啊，你僥倖好彩，但係唔係。咁所以你要珍惜當下你自己嘅好彩僥倖，再將呢個收成咧，再變成個種子去播種。一方面享用之餘咧，仲要收成播種，廣做善事。當然呢個錢嚟講咧，廣做善事；知識嚟講咧，亦都唔好用自己嘅知識去危害人、危害社會，做一啲有益於人嘅嘢。如果你話你有地位，你有影響力，一句說話你亦都咧去利益人。咁所以你明白呢個道理咧，善嘅境界受善嘅果報，順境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珍惜；逆境嘅時候咧，幾惡劣都好，我哋咧都要挺得住，唔會因此去做惡，因此去怨天尤人，去毀謗，係嘛？去怨恨父母，怨恨周圍嘅人，嗰個怨心啊、怨氣咧唔會咁重。就算你覺得自己就哇好可惜啊，懷才不遇啦，因為的確世間好多懷才不遇嘅人，係咪啊？好多咧冇才咧，而後係好際遇嘅人，你覺得唔公平？你唔覺得呢個點解我懷才不遇咧？因過去冇結到緣，所以俗語講咧，賣鹽咧都會生蟲，係咪啊？賣鹽唔會生蟲噶，係咪啊？係賣鹽都會生蟲。咁你要點咧？我要修福咯。你知道啊？呢個咧冇得怨啦。點解人人賣都唔生蟲，係自己賣鹽就生蟲咧？嗱，你要檢討嘅係呢一樣嘢。你唔係去諗，哎呀，點解嗰個鹽商咁可惡啊？恰我，俾啲生蟲嘅鹽。鹽商話我嘅鹽都冇生蟲，我賣俾人都冇生蟲，我批發都冇生蟲，係批到去你嗰度生蟲。所以咧，你要點解我會咁倒霉？
呢個果報嘛。佛在世嘅時候咧，波斯匿王咧佢好信佛。波斯匿王咧佢非常之信佛，佢嘅夫人同埋咧佢嘅仔女咧都信佛，都對佛法咧深信啊，都對佛法咧即係都對三寶咧極之恭敬，都有多少修持。據講咧，有一日咧，波斯匿王嘅皇后茉莉夫人，咁佢亦都好信佛。佢有幾個仔女咧，尤其是有幾個女咧，好信佛。有一次咧，波斯匿王咧，即係佢係信佛啊嘛，好好人。咁佢就大家咧傾偈當中咧，一日咧，佢就傾偈，大家傾偈當中，一日咧，佢就同個女咧，大家咧就係閒話家常咁傾偈。佢就覺得女啊女，佢話咁咧，你覺得幸唔幸福咧？係咪啊？佢幸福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嗱，我哋咧真係好幸福。點解咧？嗱，因為咧富有啦。嗱，喺當時咧印度咧佛在世嘅時候，階級觀念好重噶嘛。你係貴族就係貴族啊嘛，出身好咯，係咪啊？又廣受人尊重咯，係咁嗱，又能夠咧佢更難得嘅咧，又直語佛法啦，哇！大家覺得傾得好開心。講下咧，突然間咧個波斯匿王咧，本來傾偈嘅，突然間波斯匿王就講：哎呀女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咧你會咁好命咧？點解你咁好命咧？人人對你咁好咧？其實我哋諗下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公主嘛。咁公主就話：因為我係公主咯，係因為我個命好咯，係咪啊？點解你咁好命咧？波斯匿王，咁波斯匿王諗下，即係其實咧，佢嘅心咧就係想啦，個女咧就感恩佢啊，因為父親你好咯，又錫我，所以啲人咧就會俾面我啦。但係咧，我又唔係咁講喎，佢話：因為我有福報咯。咁波斯匿王話：點解你有福報咧？因為我前世有修福咯。前世有修福，係咁啊！我係咁嘅咋？我係啊！嗱，你冇聽過？你時時去聽佛陀說法，佛陀咪講因果好重要啊嘛！點解我會有咁有福咧？咁多人尊敬我，咁多人咧就係對我好咧，我有咧有享受種種。佢話你享受種種嘅榮華富貴喺皇宮裏邊，出到外受人尊敬，喺皇宮又俾人尊敬，食又好住又好，真係享盡榮華富貴啊！佢話係咯，呢個就係我嘅福報啊！因為我過去前世修福，個王咧就唔係幾開心啦，就一路引導個女咧就係希望個女感恩，但係個女又唔感恩喎，係咪啊？就覺得係自己嘅福報。佢嘅父親就話：唉，雖然你係有福報，你過去有修福，因為佢都信佛啊嘛，佢都唔可以話佛講嘅唔啱。佢話係啊，你講得啱，但係都要有我呢個父親做國王，先可以襯托起你啲福報喎。咁啊，兩個人咧就拗起上嚟咯喎，喺因果嗰度咧拗起上嚟。一個咧就話福係我自己收嘅，我前世收嘅。如果我前世唔收福，我亦都唔會生到皇宮。係啊，啱啊。但係因為你生到皇宮，我係國王，咁你先有咁嘅享受噃。咁大家爭論不下。佢話你如果去到一個落後或者破落嘅國王，你有冇咁好咧？佢話梗係唔會啦，因為我有福啊嘛。係咪啊？所以咧個女就梗係唔會啊，因為我有福，我唔會咁嘅。我有福咧，我生到嗰個國王嗰度梗係好嘅。你話咁我生到你出嚟，咁你嘅福報都係我有份嘅噃。咁啊，所以嗰個老豆咧就唔怕
唔怕魚啦，唔怕冇面啦，係咪？你其實咧係你有福，但係啲福報咧我都有份嘅噃。佢話唔係喎，你有你嘅福，我有我嘅福喎。兩個咧就拗起上嚟，越拗咧越嬲。咁嗰個父親咧，父親咧就好嬲。父親好嬲咧，佢就話好啦，即係覺得個女咧真係咁唔俾面，咁唔妥協，係咪啊？佢話如果冇咗，如果你有福嘅話，冇咗我你都得噶啦。佢話係啊，佢話冇咗我都得噶啦。佢話你天生你就係富貴嘅命啊嘛，你因為歸因你前生咧收咗因，咁你即係冇我你都一樣咁尊貴噶啦，你一樣咁富有噶啦，係咪啊？佢話係啊。個父親咧好唔忿氣，就覺得雖然你有福，係咪啊，都要一個因緣，都有我呢個助緣，你先有福得起啊，係咪啊？咁又要我錫你，所以個父親就好嬲，即係嬲上心頭咧，佢就覺得咧好唔甘心，即係嬲起上嚟咧，火遮眼就乜都做得出噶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既然你咁有福，我哋就要試下你係咪真係咁有福？你點試咧？俾你一段時間，你離開皇宮，去一個窮鄉僻壤嘅地方，睇下你富成點，睇下啲人啊唔知你係公主，睇下你尊唔尊貴啊！睇下我唔俾錢你啊，唔派人去服侍你，睇下你有冇咁享福。點知個女咧，即係其實咧一爭持之下，你話係固執又得，你話係乜啫？你話對佛法有信心又得，你係固執。一爭持之下咧，好啊！好冇得彎轉噶咯，就要好到底。所以父親話好啦，咁你搬啦，搬去咗住。所以咧嗱，執幾件衫，點解？攞啲宮女粗粗地嘅衫。其實宮女嘅衫，講真都好過普通人嘅衫噶。好啦，算啦，唔好話粗，俾啲咧即係唔好着咁靚嘅衫，粗粗嘅衫俾你着啦。攞幾件衫去，帶齊啲嘢。帶足夠嘅糧食，錢就冇咯，俾啲糧食，俾個限期，我唔記得咗個限期，當時我記得，譬如話1個月啊，即係好短嘅限期之內啦。好啦，俾個限期嚟。如果限期之內咧，你都係咁難，所以其實咧，佢父親亦都啦，諗下，等你知道，其實咧，你嘅福報咧，你嘅福蔭咧，就係我父親我係國王啊嘛。我係國王嘅福蔭幫咗你，父親等佢知道，咁個女亦都諗下，唔怕，咁啊兩個爭持噶，於是咧就要執拾一啲簡單嘅行裝，當然咧唔係富貴嘅行裝啦，普普通通嘅行裝，帶啲糧食，普普通通嘅糧食，點解唔要富貴啊嘛？係咪啊？咁啊普通嘅糧食，有限度嘅糧食喎。佢話本來咧父親就話，好啦，食你都唔使帶，不過咧有啲不忍，好啦，俾幾日嘅乾糧你啦，普普通通嘅。但幾日之後咧，嗱，唔好話冇人情啦，俾幾日乾糧你，佢應該就唔使噶啦，應該唔使點樣，你有福報啊嘛，你行出去自然有得食噶啦，係啊，不過算啦，俾幾日你去，係一啲指定去某一個地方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某一個地方比較僻啲啊嘛，你就喺嗰度咧揾間爛屋住落啦，自己揾個地方住啦。你有福啊嘛，你有福自然有好地方住噶啦。於是咧，公主咧好啦，其實當時咧的確係氣上心頭嘅，不過咧公主又好似好有信心，個父親咧亦都落唔到氣，終於咧就要做一個試驗。公主自己一個人生活，佢又不以為苦，咁佢相信咧，咁唔緊要，當一個新嘅體驗，佢又唔當係一個苦。咁啊就係，其實咧係一個比較偏僻嘅地方。咁當然咧亦都山明水秀，係咪啊？只不過咧即係冇皇宮咁富裕啫。佢話好啦，就喺度住落嚟，住幾日。點知咧？你話咁啱得咁巧又好。咁啊，第二日咧就俾佢撞咗一個人，撞到個乜人咧？
第二日咧就俾佢撞到佢。咁咧，因為佢喺山邊啊嘛，窮鄉僻壤，嗰個人咧匆匆忙忙咁行過，騎住一隻馬行過。咁個人咧就喺匆忙之中咧賴低咗嘢喎，因為咧其實冇咩人住，咁匆忙賴低。睇咗啲嘢之後，咁就佢就咧，咁人就走咗去啦。嗰人好匆忙，咁啊拎去乜嘢咧？哦，因為只有佢一戶人家，嗰人咧就停低飲水噶嘛。結果咧喺河邊咧，跟住咧走咗，好匆忙咁走咗。咁啊執到一包嘢，打開嚟睇咧，嗰包係金銀珠寶嚟嘅喎，係咪啊？你咁啱得咁巧又好。咁但係咧佢又唔貪心，佢話佢教我哋要持戒。呢個執咗金銀珠寶，但係當然你有金銀珠寶亦都買唔到嚟食。不過咧要變賣亦都得，不過呢個諗下唔得喎，呢個人哋嘅係咪啊？不明來歷嘅嘢，不義之財，學佛嘅人唔應該係咁嘅，所以咧佢就收起，睇下嗰個人翻唔翻轉頭路，收埋個金銀珠寶，即係一包，即係突然間，即係如果世間嘅人講突然間發達啦，係咪啊？咁可能佢係公主咧，又唔係。即係唔會貪心呢樣嘢，睇慣咗嘛，咁啊亦都未苦過，啱啱走出嚟一日咧，第二日就執到嗰包珠寶啦。即係我哋可以從凡夫嘅心咁樣去睇佢，執低擠低。咁啊第二日咧，又有一班人咧，匆匆忙忙咁嚟咯，成班人嚟。咁咧又經過，因為佢自己獨居一個簡陋嘅茅屋啊嘛，嗰班人又停咗，咁嗰個人咧就敲門，咩事咧？哦，有一個人就一班人，一個大頭好似啦，咁咧就問咩事咧？佢問佢有冇見過咧？有人咧就係即係早一兩日有冇人經過啊？佢話有一個人經過，咁一傾之下咧，原來咧嗰班係乜嘢咧？原來嗰班人咧就係去追，就係咧失竊啊！即係俾人偷咗嘢，偷咗金銀珠寶，咁咧富有嘅人家咧就派人啦，即係派自己家中嗰啲僕人啦、啲守衛去追，周圍去狩獵，追到，但係咧人已經走咗，隔咗一大日，隔咗一兩日啊，我搵到嚟呢度，咁睇下有冇見過一個乜樣嘅人，都有喎，佢話走咗啦，佢話前日經過走咗啦。咁係啦嘛，咁啊再講下落去咧，原來係咁。不過咧，原來再講落咧，佢話不過佢留低，佢以為係相識，原來佢留低一包嘢，一睇，就係唔見咗個包嘢。咁啊，點解尋回嗰個失物啊？係咪啊？咁啊，攞翻去報告嗰主人咧，咁好開心。咁嗰個富有嘅呢個長者咧，又派佢嘅屋企嘅呢個管家咧，送好多嘅禮物嚟俾佢啦。當然呢啲禮物咧，金銀財寶乜都有啦，送俾佢。點解覺得佢咧，即係真係咧路不拾遺啊，即係好感激佢，幫佢即係揾翻。事實上又唔係佢揾翻嘅，幫佢揾翻。咁啊，你又唔吞佔佢嗰樣嘢，覺得咧就係好應該，即係等於你話跌咗啲嘢，人哋幫你揾翻，你俾回報人哋啊，送咗啲金銀財寶，送咗好多食得着得，就送啲禮物嚟食得着得嘅。用得嘅金銀珠寶係乜都有，好齊整晒。咁佢又好安樂啦。佢覺得佢點解你自己一個人啦？點解送埋咧？以前嘅人送咧可以送埋妹仔俾你嘅喎，乜都有啦。送埋妹仔俾，因為以前啲人咧即係奴隸係可以送噶嘛，可以買賣噶嘛，送埋妹仔乜都有啦。衣食住行咁啊！不如住間好啲嘅屋啦。唔使啦。佢話我暫住嘅啫，點解暫住？我出嚟。暫住，咁我又冇話自己嘅身份。好啦，幫你整好間屋，咁咪暫住都住得好啲。好啦，一個月期滿咧，個父親就揾人嚟帶佢翻去啦，諗住今次你都要承認啦，冇我嘅生活係唔同嘅。點知回報帶翻去嗰個派去嘅呢個將領咧，帶個公主請個公主翻嚟咧，報告唔係喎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原來。咁啊，國王咧就諗下，真係佢有福人有福，即係呢個，所以就本來咧佢想折服個公主，覺得咧咁驕傲，咁樣咧嚟到咧即係
一啲感恩我做父王嘅心都冇咧，起碼咧多少啲感恩我。點解？因我係國王，我係國王，我係皇帝，你係皇帝女，你先咁好啫嘛。如果我窮，你會唔會咁好啊？點知你係句句頂到實，係咪啊？我有福，所以我父親係國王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你有你個福，我有我個福，係啊。所以表面上睇起上嚟咧，呢個國王帶挈咗個女。事實上，如果個女冇福咧，亦都唔會做到國王個女，係咪？兩者都有福啊嘛，兩者互相去配合。事實上各有各嘅福，所以國王咧，終於都要承認，真係咧佛所講嘅因果係冇錯啦。點解無端端咁咧？就你覺得有咁啱得咁巧又好，就係咁啱得咁巧啦。所以呢啲故事咧，其實喺波斯匿王咧嘅身上咧係發生過兩次嘅。一次咧就同佢個夫人，佢個皇后茉莉夫人，佢又好信佛。咁咧據講咧有一次，即係之前咧亦都有一次咧，就大家有傾起，茉莉夫人都覺得咧，佢講嘅因果係冇錯，各人有各人收嘅福，係咪啊？各人收嘅福，各人受嘅果報，各人做嘅惡業，亦都各人受報，各有各個福。咁啊，因為大家咧亦都係因為呢一樣嘢咧，就拗起上嚟。因為國王覺得咧，我係有恩惠，我有恩惠俾你哋啦，皆因我係國王，所以我都恩惠。所以不過嗰次咧就冇咁慘。咁啊，波斯匿王咧就諗下，好啦，做一個試驗。做咩試驗咧？好，我頭先係啱啱咧送咗隻戒指俾你，而家攞翻嚟，呢個係你嘅福。佢話呢個係咪我送俾你，我俾你嘅恩惠啊？哇，係，不過亦都係我福報，我先可以接受呢個禮物。如果我冇福嘅人咧，根本亦都唔會有呢個禮物，係咪？如果你本身你冇福，你嫁嘅人亦都冇錢，咁啊邊個送個靚戒指俾你咧？爛銅爛鐵都未必有，係咪啊？咁啊係啊。佢話既然咧，你話，因為咧佢即刻咧，因為當時國王啱啱送咗個戒指俾佢，好靚嘅一個戒指。咁啊，國王講：我啱啱送俾你，呢個係咪我俾你嘅？佢話係你俾我，你送俾我。但係我亦都因為我有福，所以你先會送到呢，你先可以送到咁靚嘅嘢俾我。睇咗上嚟，你俾我，事實上我係有我嘅福報。所以個國王咧就係俾咗嘢人，又冇人攞翻噶，係咪？但係心中好條氣好唔順。好啦，既然你咁有福，你覺得你有福，你就自然有呢個戒指。我送咗俾你，當然我唔會攞翻，係咪？但係事實上係我俾你嘅喎。佢話唔係，咁好啦，除咗落嚟攞嚟，咁啊攞到嚟點咧？嗱，呢個戒指係俾咗你嘅，係我俾你。如果係你覺得係你自己有嘅咧，呢個大家拗唔到。佢話好，佢就將個戒指，我話我抌落河度。如果你命中咧，你因為你自己嘅果報，你有呢個戒指，你應該攞得翻。抌落河度點會攞得翻咧？係咪啊？咁喺皇宮裏邊咧，一個池水，抌落個池水嗰度，點攞得翻咧？咁大家啦，冇聲出啦，係咪啊？嗱，戒指我俾你嘅，既然你講你本身你嘅福報係應該有嘅，就有，抌咗落去咯。咁你應該咧，遲早會揾翻。咁茉莉夫人都冇辦法啦，係咪啊？一句講咧，嗰第二日咧，果然係揾翻個戒指喎。點解揾翻戒指咧？原來咧，喺國王嘅廚房啊，御廚房嗰度咧，佢咧就去賣魚，喺劏魚咧，喺劏咗個魚之後咧，個魚肚裏邊咧買條大魚，一劏咗魚肚裏邊咧有隻戒指噃。呢個戒指咧，啱啱咧就係侍候嗰個皇后嘅一個宮女人就，呢個咧就好似國王送俾皇后嘅，點解會你喺度嘅？唔知係唔係？你攞上嚟睇。係真係嗰個帶翻攞俾國王睇，國王呢個戒指翻嚟我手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個係嘅茉莉夫人嘅。咁啊，其實喺波斯匿王嘅身上咧發生過兩次咁嘅事，一次係嚴重啲，一次又冇咁嚴重，係咪啊？喺兩次咧，你都可以咁講咁巧合。跟住本來咧佢抌落咧御花園嘅一個水池嗰度，
咁點知係流咗出去，係嘛？咁啊流咗出去咧，呢個河度，人咧就俾人咧撈魚咁撈咗上嚟啦。咁啊咁啱，你話係咪好巧合？咁啱就買翻嚟，喺魚肚裏邊有啦。所以因果係咩？自己做種因，自己收果報。善因係咁樣，惡因都係咁。所以喺地藏經裏邊講咧，就係歧路相逢咧，無肯代受。就算啦，即係至親如父子咧，但係都冇得代受，冇得咧話啊，你苦我幫你苦得唔得咧？幫唔到啊，係咪啊？俾你肚痛，我幫你痛得唔得咧？冇得幫你痛噶，係咪啊？咁啊，所以自己做業，善惡業自己做，果報咧，呢個苦樂果報亦都係自己受，呢個係一個因果。喺地藏經裏邊咧，就處處咧強調呢個因果嘅道理。不過喺地藏經裏邊強調因果嘅道理當中咧，佢比較偏重咩咧？講呢個做惡嘅因果，因為目的咧唔想人做惡啊嘛。目的就係話要救拔咧罪苦嘅眾生，三惡道之中嘅眾生，所以先至等佢知道做惡嘅因。你唔想墮於三惡道，你就唔好做三惡道嘅因。做三惡道嘅因咧，就做惡啦，你將來咧就會得到咧三惡道嘅苦報啦。咁所以喺呢個第四品咧閻浮眾生業感品呢一品裏頭咧，後一橛咧佢就係講到咧，就係講到做咩惡業，生前做咩惡業，將來咧就會受咩果報啦。呢個係因為四天王嘅請示，所以佛咧就會講說咧，咁啊有好多眾生。例如我哋上個星期有講到嘅，譬如遇到殺生者，為佢講咧宿命呢個宿殃短命報，因為殺生好殺生嘅，令佢知道殺生嘅果報。殺生係咩啊？惡業啊嘛，令佢知道殺生嘅果報。佢唔去做咯，減少咗去做咯，減少做同唔去做當然係兩件事啦。但係減少係咪好過做啊？做多啊？能夠做少一分，就少一分嘅惡報，完全唔做，當然咧就唔會有呢個惡報啦。所以為殺生者，中意殺生或者做殺業嘅眾生咧，佢就要為佢講說嘅因果，令佢知道，而唔係咧等佢墮落咗啦，遭受果報啦，然後咧先掹佢翻嚟。點樣掹咧？點樣掹咧？掹唔到。咁所以正如一個醫生咧，佢醫人，但係最要緊要教你咧，點樣照顧自己，係嘛？點樣預防勝於治療？應該照顧自己。所以如果偷盜嘅，佢就為佢講說咧，貧窮苦楚報，貧窮嘅苦楚，即係因貧窮而受種種嘅苦。點解？因為你偷人嘢嘅時候咧，你令到人哋損失財物，咁咪而遭受到一種苦嘛。所以咧喺你嘅果報上咧，就係貧窮苦楚，因貧窮而受苦啊！受呢個貧窮嘅苦啦。所以咁啊，上次我哋都講到咧為呢個惡口嘅講說咩？眷屬鬥爭嘅果報，惡口啊嘛，因口業而去詛咒人哋，自己遭受到咧有口業嘅果報啦。眷屬鬥爭就係口業所招搖嘅所招來嘅果報啦。遇到咧毀謗嘅，歡喜去毀謗人哋，誣衊他人嘅，為佢講說咧無舌瘡口報。無舌瘡口報咧就係將來講嘢唔清楚，或者咧講唔到嘅。咁你又唔使咁擔心喎，你應該平衡咗佢。點解？因為各有一個因果，係嘛？咁所以眾生咧做業一定有因果。所以遇到咧親恨心重嘅，動不動發脾氣嘅，咁啊或者咧憎恨唔單止發完脾氣仲要憎恨人哋好耐嘅，呢個親恨心啊。親恨咧就係發怒出嚟咧就見到，但係有啲咧發怒唔出嚟咧，即係話唔係表現出嚟咧未呈現出嚟，嬲喺心裏邊係咪親恨啊？嬲咗你都唔知嗰啲都係親恨喎，嬲咗你都唔知嘅，嗱呢個就係嬲啦嘛，親恨。咁所以咧遭受到咩啊？醜陋聾殘嘅果報。如果
慳吝嘅咧，遭受到所求為怨報。點解啊？自己唔肯去幫助人，自己有能力唔肯去幫助人，所以將來咧亦都冇一個姻緣啊！亦都冇一個姻緣。咩姻緣咧？同人眾生冇結到緣啊嘛，所以所求為怨報。你唔肯去幫人，將來咧所求點解？我哋有所求嘅嘢咧，其實一定同人事之間有關係，係嘛？所以所求咧為怨，唔能夠咧而怨得償啦。反過嚟咧就係個善嘅因啦。佢話你常時布施唔慳吝嘅，一啲都唔孤寒，好樂意去幫助人嘅，咁你就係乜嘢？就係所求如願咯。所求如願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因果啊。所以遇到飲食無道嘅就係飢渴因病報，一個因果。一做乜嘢業，做咩惡業，就亦遇到咩惡果啦。咁所以上一次咧就係講到呢一段嘅。所以遇到咧就係田獵刺情者咧，即係話好殺生嘅世間嘅人咧，喺過去而家就少啲，而家都有好打獵嘅，即係打獵咧係種遊戲。有啲人咧當打獵係一種運動。以前咧即係富有嘅人咧，而家好啲。而家富有嘅人咧中意打波，係咪啊？富有唔富有都打波啊！富有啲就去打高爾夫球，係咪啊？普通啲就係打下其他嘅網球乜球，係咪啊？再普通啲就係隨街都可以打，係咪啊？都係踢波都得，咁啊呢個都冇所謂喎。其實呢個健康。你以前啲人咧中意騎馬去狩獵，傷殺眾生嘅喎。狩獵嘅時候咧，你係追趕啲生物，令佢驚狂，係嘛？令佢驚慌狂跑，最後咧射殺，最後死咗啦。咁所以將來咧好打獵嘅咧，事情咧就係放縱自己去打獵，去追殺。甚至有啲咧帝王咧以前係嘛，就係特登養一批，或者特登買一批兔仔，買一批鹿啊，喺限定嘅範圍之內梗殺到啦，梗追到啦，係咪啊？去追。咁呢個係乜嘢咧？刺情殺生，獵殺啊嘛，所以令到死嘅咧，眾生被殺咧係驚狂、驚怖、瘋狂逃命之下咧喪命。咁所以第日自己亦會遭受呢個瘋狂、驚狂喪命嘅果報。咁但係而家嘅人咧打獵少，打獵好少。但係咧，有時咧，雖然講我哋因為而家文明嘅社會咧，我哋去打獵嘅機會好少，冇乜人去打獵。有嘅咧係咩咧？釣魚。仲有一樣咧唔係咁好咧，就係好多咧釣魚又懶得去釣喎，唔識釣喎嚇。本來都好嘅，唔識釣嚇。殺生嘅嘢唔識啊，好可惜係咪啊？整到咧，即係好似以前咧，即係早幾年其實而家都有得地方咧。香港好彩，香港地方細啊嘛，台灣啊、東南亞個地方，佢有一個咧釣蝦場。點解？俾你自己去釣，或者咧用標槍啊，即係好似一般嘅人玩咧就係你掟飛鏢，而家將個飛鏢咧飛槍掟落魚嗰度。香港有一樣嘢好，即係其實香港嘅人都要幾有福報。幾有福報咧？佢冇咁嘅地方俾人哋養，整個養蝦場，係啊，整一個咧，即係呢個標魚啊，即係好似咧，即係用好似掟飛鏢咁掟槍咁，一掟落去。篤咗條魚啦，咁你跟住就拎上嚟去稱咯，幫你煮咯。其實呢個咧都係類似呢一類喎，類似呢一種傷殺眾生啊嘛。你食就食啦，佢又唔係話又要玩，係嘛？又要玩又要食，其實呢個係殺生，殺生已經唔啱。仲有一個咧殘酷的殺生，喺因果上面嚟講咧，當然係做惡啦。其實啊，即時令到個魚受傷咧，令到個魚受傷而死咧，其實驚慌之下咧，不過魚嘅驚慌咧就唔同走獸嗰種驚慌啊，其實唔係幾好嘅，有好多毒素啊即時上升起嚟，咁所以即係會遇到咧，所以將來嘅果報咧就係驚狂喪命報啦。或者遇到有一類咧，撥役父母者，即係忤逆父母咧，
就會為佢講說咧天地災殺報，就為眾生講說乜嘢因乜嘢惡因，你將來咧就可以咧受到咩惡報啦。天地災殺報，遭受到一種天災橫禍嘅果報。遇到燒山林木咧，就算狂迷取死報，即係因為咧你放火燒山林木啊，咁裏邊嘅眾生咧係咪都係驚慌逃命，然後最後咧逃不出啦？驚慌逃命，已經逃不出啦。最後咧係咪驚慌之下死咗佢啊？係咪啊？而喪失性命嘅。所以咧咁啊，因此咧會遭受到咧狂迷取死報。遇到前後父母惡毒者咧，就講反生鞭打現受報。反生鞭打咧，即係遭受一啲咧惡劣嘅對待啦。呢個果報，俾人鞭打啊，俾人鞭打。咁當然未必係做人俾人鞭打，可能做畜生嘅時候俾人鞭打。點樣為之前後父母咧？人一定總有父母，除咗自己生自己嘅父母之外咧，人咧亦都有一個機會咧，會遇到有後母，係咪啊？即係唔係你自己嘅父母，後來嘅父親或者後來嘅母親。呢個喺人嘅每一個人嘅經歷嘅係唔同，係有一個機會有，未必人人會有，未必個個都有一個後母，未必個個都有一個後父，係咪啊？所以前後父母咧，即係指呢一類啦。就指呢一類，即係話啲父母咧，你都要孝順，要尊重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係會亦都會有一個果報。即係話佢唔係我父親，佢唔係我母親，但係都要有一個尊重。所以對於前後父母，或者你哋做人嘅前後父母嘅，男嘅就做父親，女嘅係母親啦嚇。前後嘅，所以前後咧點樣？譬如話嗱，以女性嚟講咧比較容易知。後母知道啦，但係前母有冇咧？有，因為咧以前咧多妻嘅社會咧嚇，咁啊，譬如你係妾侍生嘅，咁啊妾侍生咗啲，佢有機會死咗啊嘛，咁啊或者妾侍生嘅，咁啊大婆都係父母啦嘛，佢可以刻薄，佢都可以刻薄佢嘅喎，所以咧就會容易咧，就如果話前後父母惡毒者咧，咁咧。你就會，亦都會遭受惡嘅果報。仲有咧就係遇到咧妄報生初者，即係話嗰啲生初咧，即係話好似幼嫩嘅雀仔、幼嫩嘅呢個動物。咁你利用網去捕捉佢啊！咁你呢個咧？將來會受到咩果報咧？骨肉分離嘅果報。點解？細細嘅雀仔俾你拎咗去，細細嘅雀仔俾你用網去捉咗去啊！咁點解咧？生初啊嘛，即係話初出世冇幾耐好細嘅，仲有一個雀仔嘅 BB， 雀仔嘅雞仔。不過如果雞咧就係自己養啊，但係咧如果野生嘅你捕捉佢咧，呢個係一個咩？骨肉分離嘅果報啊！咁到呢度咧，其實咧，記得有一個咁嘅故事咧，據講咧。係真人真事，聽嘅時候嗰人話係真人真事嚇。咁佢話有一個人咧，而家嘅人嚟㗎嚇，唔係話古時候。講俾我聽個人咧，佢就話係佢自己嘅經歷。咁佢學佛之後咧，咁佢就成為一個好虔誠嘅佛教徒。佢又素食啦，當然咧唔殺生啦，係咪啊？素食啊，戒殺素食。咁話佢以前咧，咁其實識佢嗰陣時咧，佢都係做緊嗰份工，咁咧係做緊邊份工咧？就喺銀行裏邊做，一個銀行嘅高級職員做。咁啊，平時咧，因為咧就係單身，所以咧就係好多時咧放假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同埋一班同事咧就去玩，即係好玩嘅人，乜地方都去玩。咁亦都去打獵，即係我講唔係喺香港啊，所以佢有地方去打獵，佢哋都去喎。佢哋都好常時咧，成班人咧，佢哋都好打獵，中意。咁當然中意打獵嘅人咧，就會圍埋一堆，有啲係同事，有啲唔係同事，一齊去。即係自然咧，即係有啲咧就係攞埋個獵槍牌咧去打獵。佢有一次咧，佢話有一個。佢話呢個係未信佛之前，有一次咧，佢後來咧信咗佛之後咧，
少去打，但係都有去打。即係啲信佛唔係話一下子你話哎呀我乜都唔做啦，係咪啊？都有去。佢話有一次咧，有一個同事咧就係即係第二間分行點樣調咗過嚟，同佢同一間寫字樓。咁呢啲同事咧，即係耐不耐，咁當然耐不耐唔係個個禮拜啦嚇，咁即係1個月一次或者2個月一次啦，即係其實算係去得好密，因為咧即係要揸車去好遠嘅地方，咁通常咧有1-2日假期咧，或者星期六去咧，短週嘅時候去咧，夜晚先至翻嚟，即係去過夜嘅去啲地方，跟住咁咧佢哋又去打獵，打完獵翻嚟咧，其實佢嗰個同事咧可能咧就新嚟冇幾耐嘅，算係新，但係已經相處咗咧就係都1-2個月㗎啦，知道佢哋打獵。咁啊同佢講喂乜名啊？佢話你打獵咧，佢話你又話你信佛，你又去打獵。其實嗰個人又唔係信佛嘅，即係佢嗰同事佢話咧我以前都好中意打獵，我以前好中意打獵嘅，我打得仲密過你哋。咁啊我時時咧我都好中意去打獵，所以我一樣有槍牌。不過而家我唔要，因為要槍咧就係係獵槍嚟嘅，一定要攞牌。咁有。因為點解我唔打獵咧？其實係因為咧，我試過有一次，佢話試過一次咧，就係幾個朋友得幾個啫，所以佢哋一個即係打獵嘅發燒友，幾個佢話我仲發燒過你。咁啊，我哋當時咧真係打獵嘅發燒友咧，其實有時咧你組合咗一大堆，有時咧好少人，佢哋都去。有一次咧，我哋幾個人我哋都去。有一次咧，佢就去打，終於咧就係俾佢打到一隻咧。就係一隻比較大型嘅馬騮，馬騮都有大細嘅，大嘅馬騮打到，個馬騮受傷啊，走咗去。咁佢打到佢之後咧，個馬騮走咗咧，佢哎呀追唔到喎，點追都追唔到。咁當然咧，你唔係槍到咁準啊嘛，打到佢流血啦。咁咧就個馬騮發狂咁走咗去。咁啊，當佢哋咧就覺得好唔抵啊，即係好唔抵啊，打到俾佢走啦。當嗰個時候咧，咁啊唔抵都冇辦法啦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咁多即係追啊，都追唔到喎！哇，嗰個馬騮打咗之後發狂咗，走咗去。咁當你休息嘅時候咧，啱啱覺得好唔抵嘅時候咧，講起唔抵，咁啊唔緊要啦，再打咯，係咪啊？再搜集啦，睇下有乜嚟打。突然間咧，佢就發覺嗰隻馬騮咧翻轉頭喎。即係翻轉頭，譬如我係獵人啦，打完之後，嗰隻馬騮翻轉頭，咁我認得係嗰個馬騮。嗱，再睇清楚咧，真係嗰個馬騮。點解咧？有傷痕啊嘛，即係有血啊嘛。見到嗰個馬騮翻轉頭咩嘢咧？向住嗰個獵人啊，翻轉頭，就嚇到佢咧，即係唔係尋仇喎，即係好無奈咁咧，已經受咗傷翻轉頭。咁啊睇唔清楚，即係嗰個人當時嚇呆咗。點解嚇呆咗咧？如果個馬騮行近嘅時候咧，發覺咧，個馬騮企個比較近距離嘅，望住佢個手咧，抱住隻仔，跟住即係呢隻仔咧，咁啊走咗咯。佢話佢以後唔敢打獵，以後唔敢打獵。佢話嗱佢唔係信佛嘅，佢話我冇做，佢話我唔係信佛，不過咧我遇到一個咁嘅事，以後我唔敢打獵。即係你可以話。即係喺我嚟講，你可以話俾佢嚇親唔敢打，但係佢嗰陣時佢唔敢打獵。佢話因此咧，佢話自此之後咧，我冇再打獵。咁我槍牌擺咗喺度幾年，咁啊後來咧，即係最後咧都唔要啦，取消咗佢。取消咗佢，因為佢亦都唔想將個獵槍送俾人哋啊，直情係報銷咗個獵槍，唔要。所以擺咗幾年，本來都想話哎呀送俾啲朋友啦。但係因為自己唔打，有人打，都諗下都唔好，所以佢都將個獵槍咧報銷咗，唔要。咁佢話，所以佢就將呢個故事咧，咁嗱講俾我聽嗰個人。佢話就係遇到個同事，佢個同事。咁聽到之後咧，佢都話係啦。咁後來咧，再佢聽咗呢個故仔，再加上咧後來咧，佢其實嗰陣時已經信佛，但係未曾信得咁積極嘅時候，佢遇到咁嘅事。咁後來咧，所以咧就聽到之後咧，佢都好唔安樂，但係都未諗到咧，就係即係聽當時嚟講咧，佢都覺得唔應該打，即係真係有咁嘅事咩？係咪真係有咁嘅事咧？但係咧，佢都聽咗之後都唔安樂，
但係當時冇諗到繼唔繼續打獵，的確冇諗到。係後來咧就係、因為中意活動嘅人啊，咁啊嗰排咧佢就唔去之後咧，咁就後來咧就經常去聽經啊，參加佢教會活動啊，慢慢都覺得就後來咧就自然咧就唔再打獵。喺當時嚟講咧就唔係，佢話當然呢個係有一個影響，但係喺當時佢都冇決定話，哎呀我以後唔打獵啦。喺呢個人本身嚟講，不過慢慢咧佢都自從嗰一次之後咧，聽咗呢個，咁後來再加以聽經啊，咁啊參加啲佛教活動之後咧，慢慢了解咗咧，都覺得真係可能呢個真係有咁嘅情形，覺得嗰個人佢冇必要編一個咁嘅古仔嚟到氹我唔去打獵啊，係咪啊？佢自己又唔係一個佛教徒啊，咁所以點解咧？嗱，呢個講一個驚狂喪命報，點解咧？你係殺生啊嘛，所以當時嗰個人感覺咧，佢一個理解咧，佢自己嘅心中嘅理解咧，點解嗰個馬騮翻轉頭俾個仔佢？就因為佢死咗，個仔點咧？因為馬騮咧，佢係就係分黨分派分得好緊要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啊馬騮其實都相當殘酷噶喎，所以佢個仔咧可能咧唔容易生存，係咪咁嘅原因唔容易生存？佢死咗啦嘛，咁死，咁所以將個仔咧拎咗出嚟，係咪都要死噶啦？所以希望咧，即係呢個係佢自己咧去揣測嗰個馬騮嘅意思啦。係咪因為一你幫我死咗啦，你打死我，一你幫我養個仔，係咪我仔都要死噶啦？個馬騮好聰明，搏一搏就係你幫我養呢個仔，係咪啊？因為係咪咧，我仔都死噶啦，因為你就捉咗我仔去養又好，或者係佢當然可能馬騮唔識得諗咁多嘢，但係因為當時佢話當時揣測係咪？你整死我，你幫我養個仔。佢當時嗰個諗就係嗰馬騮啦，覺得你幫我養翻個仔，咁所以佢就擠低個仔，跟住自己走咗。當然最後嗰馬騮有冇死咧就唔知，但係咧佢就執咗個馬騮翻屋企啦，執咗個馬騮仔翻屋企啦，啊咁啊，所以咧呢個一個就係講話放縱自己咧去田獵係咩？打獵，放縱去打獵，因為呢個咧就係名副其實咧，就係將自己嘅一個歡樂，將自己嘅一個放縱啊，就建築喺眾生嘅生命痛苦上邊啦，不理他死活啊！點解呢個係生命嘅死活？生死關頭嗰個死活咯，嗰個恐慌。咁係咪自己就開心咧？其實未必開心噶，其實有時。不過咧，你話即係當一種活動，可能你係好好恥度啊，當係一個活動。咁啊，只係咧，即係放縱自己去追求呢一種咁嘅一個活動娛樂，當作喺度自己如中意呢一樣嘢嚟放縱自己，即係痴情田獵啦。咁啊，如果遇到毀謗三寶咧，為佢講說咧盲聾暗啞暴。毀謗三寶點解會盲聾暗啞暴咧？因為毀謗三寶，三寶係乜嘢咧？三寶咧就係呢個人天嘅耳目啊，人天眼目。點解咧？有眼，我哋可以睇到方向；有耳，我哋聽到音聲，係咪啊？即係話聽到善嘅方向，可以話我有眼睇到你指我善嘅方向嗰條路去啦；有耳，我聽到我哋應該聽嘅一個音聲。咁啊，有個所謂一個人咧，能夠係唔好話修行正果啊，能夠咧了生死正涅槃，解脫生死輪迴啦。甚至咧，你話我改惡向善，能夠收人天福報啊，呢個咧都係要有一個善嘅導向。如果話要出嚟解脫煩惱，出嚟生死，更加需要咧呢個善嘅導向，即係三寶嘅導向。所以三寶於世咧，在於世咧就係能夠引導眾生咧改惡向善，從而得到咧離苦得樂。世間道生於人天，離有限嘅苦，得有限嘅樂，係咪啊？你能夠修行出嚟生死三界生死咧，呢個就係出嚟離三界嘅苦，得出世間嘅樂。咁所以係教眾生咧離苦得樂，能夠知苦，能夠知道因果，知道苦樂嘅由來，而去積極咧從因果方面去改善自己。
去改造自己，甚至係。但係毀謗三寶者咧，就等於咧就係壞人天眼目；破壞三寶者咧，就係壞人天眼目，即係等於係遮住，等你睇唔到、聽唔到，冇機會聽到。咁所以咧係得到咧盲聾暗啞嘅報。若遇輕發慢教者咧，輕視佛法，慢呢一個傲慢嘅，係咪啊？即係傲慢嘅態度，對待佛法嘅咧，對待咧說教嘅咧，咁呢個永處惡道報。因為點解咧？輕視佛法，或者咧就係對於佛法咧就係有一個傲慢心去對待，因傲慢咧而唔肯去信解，唔肯去理解，唔肯去信，咁啊永處惡道喎。點解惡道咧？你自然咧，你就係容易去做惡，容易做惡咧就容易得到惡嘅果報啦。容易做惡，容易得到惡嘅果報。點解輕？嗱，例如點樣叫做輕發慢教咧？係輕視佛法，因為自己有一個驕慢心。有好多人咧覺得，哎呀，佛教好咩？冇乜好，即係覺得咧，我勝過佢啊，係嘛？所以有啲人覺得咧，人力勝天啊，點解要靠佛？點解要靠乜乜？唔係靠。喺佛法嚟講咧，我哋都要靠自己。人力勝天，佛話一切法為心重，自己要做自己嘅主人。但係咧，唔等於咧，你唔需要聽，你自己點樣做自己嘅主人？佛都教我哋自己要做自己嘅主人。但係點樣去做啊？點樣做一個自己嘅主人？人係要靠自己，點樣靠咧？即有時咧，人靠自己去行，但係咧，你要知道方向咧，有時需要靠人嘅一個引導，需要一個佛法嘅引導。你話我要改惡向善，我要做一個好人，點樣為之一個好人啫？我唔害人就叫做好人，係咪咧？可以咁講係。唔害人，有時咧唔夠智慧都未必係好人。但係點解為之害人唔害人咧？係咪啊？我唔害人就係一個好人啦。有我成日呃人嘅，點解啊？你我呃人氹人唔開心啫嘛，我冇害人噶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你係唔知道嗰個善惡嘅嗰個定義啊。我唔害人就係一個好人。世間好多都唔係唔害人咯，好多人都唔害人，你有時害咗都唔知嗰啲咧。咁所以因此咧，輕發慢教咧就話輕視佛法啊，自己咧就係教咧亦都係佛教佛嘅教導，即係輕問佛法嘅教誨。呢個咧就係你呢啲人咧，佢容唔容易信因果咧？佢唔容易信。因為咧，佢唔容易信佛法，唔容易去信嘅時候咧，佛法係咩啊？令你覺悟，令你有智慧。信佛法咧，即係話唔單止係唔信佛法咧，輕慢咧就係話輕慢咗智慧，輕視咗智慧。咁冇智慧嘅人咧，係咪糊塗啊？最弊咧，糊塗咗都唔知。所以佛經有所講嘅愚痴，有時咧包括咗煩惱障、所知障。所以亦都為佛咧，亦都為一類眾生咧。如果常時咧破用常住者咧，即係常時咧侵用常住、破壞常住公物咧，說億劫輪迴地獄報，就會墮於地獄啦。呢個咧我哋之前都講過好多。你侵損咧，或者咧呢個破用常住咧，常時破壞或者盜用常住之物咧，就係十方嘅物。咁我哋還唔容易去還，咁所以咧。就係容易咧遭受億劫輪迴地獄報，即係億劫之中，點解要還要好耐先可以還得清？所以如果咧係污梵冒僧者咧，毀謗僧人嘅咧，永處於畜生報，愚痴啊嘛。如果遇到咧劏火斬灼傷生者咧，殺生啊，或者咧呢個咧就一般嘅殺生容易做到啦，用劏火就係烤啦，劏咧就係淥啦，係咪啊？呢個類咧斬灼咧傷生者、殺生者、傷害生命咧，呢個咧就係要喺六道輪迴之中咧去抵償啦。所以我哋時時講咧，殺生係會遭受果報，但係殺生嘅形式有好多啊，殺生形式
所以喺佛教嚟講咧，經常鼓勵人哋素食，但係唔係人人可以素食。如果唔素食嘅人咧，起碼食3淨肉，起碼食3淨肉。係啊，3淨肉咧，起碼咧你就唔會咧對即係煮眾生嘅肉，當然有冇損害佢嘅生命咧，間接啲咯，係咪啊？有冇咁直接？起碼咧，如果話我煮一個魚生，或者煮一個劏一隻雞，你除咗殺害佢啊，咁或者有啲咧譬如有啲人食大閘蟹啊，係咪夾硬淥熟去食啊？你話點煮啊？好簡單，焗煲滾個水抌咗落去焗熟佢，係咪湯啊？係咪啊？湯水個湯啊，滾湯落去。灼咧係咪啊？譬如話或者一個宰割，係啊，或者咧就係烤。當然咧，如果而家呢個人咧燒烤咧，就係對已經死咗嘅嘢攞嚟燒烤。咁有一啲咧，咁可能咧有啲烤咧就係生烤嘅呢個烤，令佢用烤之後咧令佢死嘅，即係種種嘅一個烹調一個殺生嘅方法唔同。咁所以呢個咧係一個抵償，喺輪迴之中要抵償呢個果報。所以破齋犯戒者呢個破戒犯齋者咧，就係禽受飢餓報，就容易墮於禽受飢餓啦，受飢餓之苦啦。若遇非理毀用者咧，所求決絕報。非理毀用咧係唔合理嘅，去破壞有用嘅嘢，唔合理嘅破壞一啲有用嘅嘢，就係所求決絕報。你所求嘅嘢咧，想嗰樣冇嗰樣。點解非理毀用咧？例如咁講，本來有用，本來係有用嘅嘢。嗱，我舉例咧，即係好多時咧，我玩遊戲，係咪？玩遊戲啊，其實唔止遊戲嘅，或者日常生活裏邊都好多啲嘢係有用嘅。呢個月餅係攞嚟食嘅，即係一到咧時節嘅時候有月餅，月餅係攞嚟食。我攞月餅嚟掟得唔得咧？得噶喎，玩遊戲啊嘛，係咪啊？攞嚟掟，係咪？掟完之後食唔食得啊？唔食得噶喎，非理毀用係咪？唔合理嘅。你並唔係因為嗰個月餅，哎呀有毒喎，而家咧盛傳咧邊間公司嘅月餅有毒啊，唔敢食啦，你抌咗佢，又唔敢俾人食，呢個都叫做有啲道理，係咪啊？點解咧？你唔知邊個有毒啊嘛？非理，但係咧冇呢啲事嘅。嗱，呢個話因為啲月餅有毒，某間公司嘅月餅有毒，哎呀，我啱係有好多，點咧？或者嗰啲商鋪裏邊都要收翻晒啲月餅，跟住點咧？當垃圾抌咗去咯。呢個係有一個理由，一個合理嘅理由。但如果你話買咗多月餅掟啊，玩遊戲掟嚟掟去，邊個掟得多？係咪非理啊？毀用。會有啲咧，甚至咧破壞公物，破壞咗佢，冇意識噶，連玩都冇意思佢話，係咪啊？非理毀用。咁所以有啲嘢係俾我哋用，咁我哋糟蹋咗，呢個係咪非理毀用？所以所受嘅果報咧就係所求決絕啦。吾我貢高者咧就為佢說卑使下賤報，貢高我慢嘅，自高自大嘅，咁呢個咧為佢說，將來咧就係會即係話貢高我慢嘅人咧，傲物凌人咧，即係恃勢凌人啦。咁咧將來就會遭受啲咩果報啊？調轉個果報啦。點解？卑使下賤啊，比較身份卑微啊，係咪啊？比較咧咁可能如果有階級嘅社會咧，佢可能係最低嘅階級啦。呢個係一個卑使下賤嘅果報。相反嘅，你對人尊重咧，對人好咧，咁自然咧，所謂敬人者人行敬之，唔單止喺現實裏邊係咁，喺呢個果報上咧，喺三世果報上一樣都係。大家咧都可能聽過梁武帝咧，中國嘅梁武帝好信佛，係咪啊？持素信佛啊！
但係根據咧智公禪師咧，當時咧有一個寶智公禪師係好信仰嘅，一講咧梁武帝點解可以寶智公禪師咧？佢係一個一代嘅高僧啊，佢亦都咧能夠有神通知道過去，所以咧梁武帝咧就係好尊重佢喎。跟佢講咧，梁武帝點解咧做做可以得到咧做帝王嘅果報咧？就係佢講佢過去咧，佢過去梁武帝過去咧就係一個做一個普通嘅人，一個樵夫。樵夫咧就係上山啊攞柴啊。因為佢講有一次咧，有一次就係攞柴翻嚟就落雨，咁樵夫咧日曬雨淋噶嘛，咁咧佢就攞住一啲笠帽啊，即係農夫戴嘅帽，草帽似嘅笠帽笠住，咁有一頂帽，日曬雨淋。有一次咧，佢經過一個地方咧，喺落山嘅時候，行過另外一條山，見到咧山道上邊咧，即係間破廟，已經好破，非常之破啦。破廟裏邊咧就有尊佛，尊佛喎。咁啊，破廟嘅裏邊有尊佛，個佛咧都殘破，不過都好完整。但係破廟嗰個佛嘅上邊咧就啱啱一個窿，啱啱一個窿。咁佢走入去歇腳嘅時候咧，望下個佛嗰度，太陽啱啱曬住個佛，日曬雨淋喎，好似佢就覺得哎呀，都係一尊佛啦。平時佢又冇乜拜佛，咁今日諗下，即係自己咧嚇，自己都咁辛苦，日曬雨淋都好辛苦，係咪啊？唉，佢話。呢個破廟裏邊啲尊佛啊，都冇人拜咯，係咪啊？咁殘破咯，唉，冇人拜都好慘啦。即係佢自己用自己嘅心去諗啊，係咪啊？本來佛咧你唔拜佢亦都唔慘嘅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冇人拜都好冷清，係咪啊？個廟又破啦，個佛像咧即係都好殘舊啊，不過都叫係完整啊嘛。啊，即係覺得自己日曬雨淋都幾辛苦。咁啊，佛像喺破廟裏邊都日曬雨淋噃，冇事啦。好啦，就除咗自己嘅笠帽，同佢戴下，戴住。咁點解咧？哎呀，唔使日曬雨淋啊嘛，係咪啊？戴完之後咧，咁佢都同佢戴完啦，咁佢都擺翻去，然之後就出現一個好嘅心。咁所以咧，你話，所以寶智公禪師咧就話：梁武帝過去咧就呢段姻緣，所以得到帝王嘅果報。所以人哋就話梁武帝咧就係布施一粒管山河，管山河，山河大地都係皇帝噶嘛，喺當時覺得係都係管理山河，即係佢果報點嚟係布施一粒咧就粒帽啊，嗰個一個斗笠，就布施一頂帽，即係話布施一頂草帽。所以咧，佢都係帝王之寶啦。布施只係一頂草帽，又唔係靚嘅噃，用過嘅，俾你戴下啦。當時咧，佢就有一個覺得，哎呀，好即係好冷清啦，破廟啊嘛，即係破廟，就覺得咧，即係自己咧都咁辛苦，日曬雨淋。哎呀，不過我都好，點解咧？雖然咧有一個破廟遮陰遮雨啊，係咪啊？但係我都可以。呢度一個窿，我可以行去嗰邊；嗰邊有一個窿，我可以行去嗰邊。但係嗰尊佛又冇得走喎。哎呀，咁好啦，既然我用你嘅地方嚟遮陰咯，嚟遮雨咯，係咪啊？遮太陽遮雨咯。哎呀，咁都覺得，哎呀，我都好過你，我又用你嘅地方咯，俾你戴。啊，戴完之後咧，第日自己可以有個另外一頂嘛，所以佢將個頂帽嚟嘅，所以得到一個果報。呢句說話咧，話俾呢個故事咧，話俾我哋知咧，即係布施嘅功德咧。呢個一布施中，佢亦都有一個恭敬，一個感恩。佢冇睇唔起，冇覺得哎呀爛嘅佛像。嗱，有時我哋反而咧會睇唔起，爛嘅佛像我唔要，係咪啊？自己供緊啦，我都唔要，自己供緊啦。哎呀，師父幫我送俾人啦，俾人結緣啦。點解我唔要啊？哎呀，我請個尊啊，
點解要請個磚咧？即係嫌自己個磚唔好啦，自己唔好就攞嚟師傅幫我送俾人結緣啦，自己唔要送俾人結緣，係咪咧？咁所以咧嗱，我諗我哋嗰個佛像你供得喺你屋企嘅，都不知喺破廟咁殘破，係咪啊？都不知喺破廟咁殘破喎，係啊！咁我哋都嫌棄佢啦，所以梁武帝咧佢唔會嫌棄嗰個佛像殘破，你覺得啊？真係慘啊個佛像，係咪啊？咁啊真係已經咁冷清啦。既然我用得你嘅廟啦，都全靠呢有個廟。既然我用得你嘅地方，咁我都要做翻啲嘢，咁都覺得都幾同情佢啊，所以笠一笠佢，俾頂帽佢戴下。呢個係咩咧？就係一個起碼咧，呢個樵夫喺當時嚟講咧，佢冇鄙視呢個佛像，咁所以咧佢都當佢佛像一樣，覺得咧應該好好處理佢。雖然佢冇出錢去鋪金，因為做一個樵夫亦都冇錢，係咪啊？係唔會話，佢唔係話好似話我發心去籌一啲錢去鋪金，但係起碼咧佢有呢個恭敬心，咁所以咧就有呢個果報。所以呢個智公禪師講佢咧，布施一粒管山河。呢個梁武帝咧，梁武帝點解佢有咁嘅果報咧？佢有呢個果報，就因為咧有咁嘅因。所以當然咧呢個係好嘅果報，好嘅因收好嘅果報。不過喺地藏經裏邊咧，多數咧就係講啲唔好嘅因，所以感受到惡嘅果報。目的係要知道眾生知道咧，要杜絕眾生咧進入呢個惡道之門啦。所以話俾佢知，首先咧，你生唔生天一件事，但係你起碼唔好墮落惡道。所以遇到兩舌嘅，就為佢講說咧係咩咧？無舌百舌報。無舌我哋知道啦，冇一個語言說話嘅能力嘅。百舌又點啊？100條脷咯，係多口啦。嗱，呢個又唔係人嘅多口喎，無舌百舌，百舌都講唔到啊！嗱，譬如咁講啦嚇，好多雀仔咿吱喳喳冇嘢講嘅喎，但係就係有一把聲。嗱，好似烏鴉咁日日咿呀呀，但係咧人哋又唔中意聽，係咪一個說話嘅能力咧？唔係，佢自然佢要呀出嚟。係啊，好多雀仔咧，佢整日要吱喳喳，冇停嘅喎，百舌啊！但係唔係一個有意義嘅說話，係啊，唔係一個溝通嘅說話，即係話容易墮落於咧呢一類嘅畜生啦。咁啊，你遇到邪見嘅人咧，就會咧為佢講說咧，就係邊地受生報，就會落，因為邪見嘅人咧就容易咧生到咧落後嘅地方，冇文化嘅地方，冇佛法嘅地方。咁於是咧呢個都係咧閻浮提嘅眾生身口意咧所做嘅惡業。咁啊，所謂惡擇結果，8000果報，8000種嘅報應咧。咁啊，現在咧只係粗略嘅講說啫。咁呢啲咧都係閻浮眾生嘅業感啊，有唔同，所以咧即係做唔同嘅惡業，就得有唔同嘅惡果報啦。而地藏菩薩咧就係為咗要教化眾生，用種種嘅方便，8000種嘅方便咧嚟到引導眾生，令眾生認識因果，尤其是認識咧惡嘅因果，做惡嘅因果。咁啊，目的係咩咧？要眾生咧知道如是嘅因果咧，佢係唔會去做。所以令眾生咧，是諸眾生，如果呢一類嘅做惡眾生咧，往往咧佢係做惡就要受呢啲果報啦。咁啊，就會先墮地獄，動經劫數咧無有出奇。一落於地獄咧，時間好長。所以地藏菩薩咧就要喺，所以地藏菩薩說法嘅地方咧，人間說法，令佢知道唔好做惡因，唔好種地獄嘅吉因。所以佛咧亦都為大眾講咧，大家咧所謂護人護國咧，都要令到眾生咧，點解維護人？維護咩人咧？唔好墮於惡道。維護國咧，國家社會一個安寧，亦都唔好做，亦都要令眾生唔好做惡，係啊。所以就係令眾生咧，就係令諸眾生咧，就係唔好咧做於惡業。所以無令是諸眾業咧迷惑眾生，唔好令到咧眾生咧即係迷惘咁做咗種種嘅惡業，令到咧受惡報。受惡報之中係更加迷惑。一路受惡報嘅人其實都迷惑噶，佢唔知自己喺度受報啊嘛。所以呢個就係佛咧為閻浮提嘅眾生咧，話地藏菩薩點樣去教化閻浮提嘅眾生，就係為佢講說咧
惡業嘅因果。其實因果係有善惡，不過喺地藏經嚟講咧，喺呢一段咧同埋下一品咧係偏重於講惡業嘅眾生，因為主要咧就你知道呢個惡因，唔好做惡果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即係講到呢一度，咁下個星期再見。